其實每一間海味店都係，我可以咁講係大同小異嘅，賣嘅品種都係離唔開鮑參翅肚，土產雜貨。我哋講緊咩魷魚、蝦米、蠔豉，咁海味係離唔開呢啲咁嘅嘢嘅，間間都係賣緊呢啲嘢㗎。但係你賣呢啲嘢之餘，你仲係賣一啲乜嘢俾顧客咧？顧客服務啦，人情味啦，或者係嗰個友誼嘅關係嘅建立啦，同埋最重要都係貨品嘅品質。首先，因為我哋知道咧，你鮑參翅肚咁有好多唔同嘅品種、唔同嘅等級嘅，咁你係賣一啲屬於一等貨啊、二等貨啊、三等貨啊，咁所以有分別嘅。至於特質就係、我諗會係我哋成日講呢個行業其實係要靠熟客做生意嘅。